大家好，我係湯圓啊。今次呢，就有個街坊同我講啊，鼎湖呢都有一個歐標充電位啊，咁啊端州都有一個，不過好可惜啦。鼎湖嗰個呢，歐標充電位呢，次次呢都係壞嘅，去親都咁啊，見到嗰個屏幕呢都冇顯示嘅，咁啊插落去充唔到，咁啊同我講，如果有行開呢，可以過去睇下咁樣，咁我呢就嗰日呢特登呢就過去睇下仲整翻好未。咁啊，報告翻俾街坊聽，咁啊，足之一個去睇到呢，喺我哋鼎湖區最近大家嘅新區附近一帶啦，或者鼎湖區附近一帶嘅歐標位啦，1000個，我哋要好好珍惜佢，所以咧特登過去探下佢。好啦，咁啊喺揾嘅過程中呢，都有啲趣怪嘢，譬如呢，即係我去呢一個位置呢，就咁搜尋，譬如佢喺廣里鎮入邊噶嘛，個街坊同我講，咁我揾嚟揾去揾唔到啊，咁啊原來呢，大家如果係導航過去呢，你去呢，就一定要打呢南方電網24小時自助服務嚇，南方電網24小時自助服務嚇，咁你就會容易揾到呢一個充電嘅地方啦。咁其實呢，陣間我都會俾翻個正確位置大家嘅。咁呢，佢呢就喺廣利鎮入邊嘅。等等啊，我哋去揾翻嗰條街名先。咁講街名，大家容易記得叫龍旺街係啦，廣利鎮咁啊，龍旺街入邊呢個南方電網24小時服務中心。咁嗰度呢，有一個歐標位。咁今次咧就特登過去咧幫街坊睇睇，究竟佢整好未呢？有冇人維修過呢？咁啊有啲新發現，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嘅。好啦，咁啊差唔多到噶啦，行下。咁由譬如喺呢個廣利中醫院開過去呢，其實都係2分鐘到分零2分鐘到。咁亦都係喺呢一條新廣路啦，同埋呢個龍旺街交界，咁所以相對易揾嘅。咁朋友仔，你喺嗰度充電，咁行翻出嚟新廣路呢，咁附近都有啲嘢食，咁啊食完嘢翻轉頭就啱啱好可以攞車，咁所以真係非常方便嘅。好啦，到啦，呢度就係係啦。sorry 呢度應該就係啦，龍旺街係啦，咁啊轉右入去新廣路，轉右入去龍旺街係啦，到啦，差唔多去到係啦街呢個中間啦，小路我右手邊就到咗啦，冇錯係佢啦，終於揾到歐標啦。好啦，特登過嚟睇睇佢，探下佢呢個歐標位啊，咁啊總共有4個充電位。咁啊，最左手邊大家見到你有2支槍嗰度呢，就係歐標充電座啦。咁平時1、2、3係啦，第4個就係啦。咁啊，過去探下佢先，睇下佢精唔精神先。咁啊，望下呢邊先。國標冇問題喎，個 mon 有顯示喎，OK 喎。咁你指示好清晰啦，下載個軟件 APP， 咁跟住1、2、3、4、5，好啦，我見到我哋最珍而重之歐標，幫你行翻幾千蚊啊，係啦，我哋好珍惜呢個歐標位啊，大家真係噶，咁啊見到佢有啲咩唔精神，快啲上報咁啊揾人維修，咁仲有呢，我哋即係輪住用噶嘛，係咪？家有求。咁啊，充電充到幾多點啊？麻煩都留個電話，大家互相幫助係嘛？報下料，有冇用啊？有冇吉啊？咁幾時吉啊？咁樣最好啦，大家互相幫助。好啦，發現呢個歐標位都仲係個屏幕冇顯示喎，咁應該都係有啲問題。咁於是乎同翻街坊匯報咗啦。咁我就同佢講呢，就其實如果你發現有問題，最好就打翻去客服通知翻間公司啦。如果你冇人通知嘅話，佢又唔理噶啦，可能
咁啊，街坊咧就可能就唔知點處理啊，同埋咧其實我哋打上啲客服咧都要用我哋非常之流利嘅國語去報一啲嘢啊，咁所以咧小妹咧就做咗呢樣嘢啦，大家可以聽下。好啦，我就打咗去客服嘅電話嗰度，咁就報俾佢聽咧，就話廣利鎮嗰度咧，我發現嗰個歐標位咧，個屏幕係冇顯示啦，咁啊叫佢咧去揾人維修嘅，咁啊服務熱線就係4006895598啊，打呢個服務熱線就可以啦。咁佢好多選項嘅，咁啊報故障咧，咁佢有人聽嘅。咁我將呢樣嘢反映咗之後，咁收咗線咧，哇好快！一收完線之後即刻有當地肇慶應該係處理呢個充電樁嘅朋友仔咧，即刻打俾我。而家放俾大家聽，我同佢嘅對答。唔係啊，部機直情個屏幕冇顯示啊，咁啊跟住插咗入去之後咧就充唔到啊。你翻唔翻去轉頭啊？可以充噶，我發個碼俾你。要有個你可以我發個碼，你手動輸入個編碼。你係充歐標噶？係啊，你嗰度得一個位充到歐標咋，所以你哋係啊，因為點樣講，歐標嘅車係唔普遍。明白，都係鎮口嗰啲咁個有嗰個位充都好噶，係啊。係咁咪就落端州咯。係啊，以前係冇噶，係啊。咁係每次充都要問你攞個編號定可以整到？唔使，我到時我搞翻個屏幕啊，冇問題噶，可能個屏幕嘅程序有問題。幾耐到會整到啊？我問廠家先，係啊。好啊。你喺附近住嘅咩？係啊，我哋喺新區住嘛，老友記。我靠晒你個歐標。不過好多都冇啊，咩歐標槍啊！你如果最好你又上網買個轉接頭，所以腳標即係將腳標轉換成歐標，你可以充到。好貴啊，幾千人啊！一個轉接頭幾千人啊？係啊，夠充成幾年啦，係啊，所以拜託你幫我搞佢。係啊，你而家翻唔翻去充？我去咗第二度充啦，所以落咗端州咯，所以係啊。上端州好啊。端州嗰個公園個門口嗰度有一支嘅，係啊。係啊，邊啊？公園個門口嗰度。係啊，即係信安路、信安5路啲信安7路。係咯，得一支。係啊，係得一支，因為個歐標嘅比較少啲啊嘛，係啊。好啊，拜託你啊。係啊，好。唔該晒，好，拜拜。拜拜。都唔明點解自己猛咁喺度傻笑啊！一啲都唔認真，應該認真少少啊！唔好喺度傻笑啊！唔係人哋以為我虛報。好啦，咁啊呢度想同大家分享翻，第一就係如果真係發現呢啲標位係有問題呢，不妨呢即刻打電話上去呢個客服熱線，咁佢會有人嚟處理嘅。咁啊用得嘅，原來就算個顯示屏呢冇壞咗都好啦，咁其實用得嘅。咁記住啦，又遇到有問題唔好走住，打電話去客服睇下可唔可以處理到先。呢個第一。第二，我哋好好保養呢個歐標，好唔好？大家咧齊心合力啊，互相幫助。咁啊，希望呢個信息咧可以幫到街坊啦。咁另外咧，我增設咗一個服務嘅，咁多謝啲街坊支持啦。譬如你有啲咩信息想知咁可以同我講啦，分享下啦。咁啊，有陣時我都會為幫啲朋友仔問啲問題嘅喺啲群組度。咁啊，多謝晒啲街坊咧，好熱心咁提供資訊。咁另一方面咧，亦都想幫下街坊，因為好多街坊咧都會有呢個需要，譬如有陣時想租屋啊，或者想買車換過架車啊，咁可能想買翻俾啲街坊，或者有啲街坊想揾二手車啊等等。咁不妨咧同我講聲。咁咧，小妹咧會盡下綿力，我都會親身去睇一睇嗰件物件嘅，咁拍俾大家睇。咁我負責轉發啫。咁私底下你哋再自己聯絡啦。點樣傾價錢啊？或者約喺邊度見咧？咁你哋自己去處理翻啦。小妹咧只係負責轉發。有陣時有啲嘢唔方便喺群組度發噶嘛。咁我小妹就幫下手啦。咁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希望今次呢一個行動啦。打電話通知翻電樁咧，處理翻個屏幕，咁希望幫到晒啲街坊。好，今日分享係咁多，多謝大家支持，拜拜。